你好啊，我係林小姐啊，而家帶你嚟到加州花園咧睇一個 A 型，咁佢係 A 型嘅連排屋咁解，佢有300幾隻花園嘅，同埋前面有2架車可以擺到3部嘅，同埋呢個單位咧係做咗裝修嘅，2個細房係拼咗一個大嘅主人房啊，非常之靚嘅，同埋個街景咧就唔係太大嘅壓迫感，唔係太大嘅遮擋嘅。如果你係話呢啲咁嘅樓唔使點樣大裝修嘅，呢個你不妨考慮下啦。而家一齊睇片啦。所有加州花園嘅單位咧，都係泊完車先入屋嘅。咁佢車房呢度咧做咗排櫃，又可以擺雜物啦，又可以收納啦。門前可以泊到2-3部車㗎。大門都係換過嘅，可以兩邊對開，方便搬運啲大型家私。先嚟睇個花園啦，呢個花園係379尺嘅。佢個花園咧就冇乜種花草樹木落地嘅，所以咧就 keep 得好乾淨嘅。入門口第一層咧係個客廳㗎，客廳樓底咧就好高嘅，成15尺嘅。呢隻係 A 型嚟嘅。咁所有 A 型地下咧都係冇洗手間嘅，無論什麼 A 型都好咧都係嘅。而呢個單位咧就喺呢個位置咧就做咗個洗手間。第一層咧有洗手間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呢個樓底咧有成10幾尺高嘅。咁離開嗰個客廳咧，上面就係飯廳嚟嘅。而家你睇緊呢個就係入門口位嚟㗎啦。一入門口咧左手邊就係樓梯啦，跟住就會見到個大客廳嘅。而家我哋上緊飯廳呢一層，呢個飯廳咧係長方形嘅，係可以坐到10幾人嘅，個飯台好長都可以嘅，非常之好嘅。呢一層咧就有個廚房同埋有呢個士多房，因為佢係排屋 A2咧，就原裝係冇洗手間嘅，因為所有加州嘅洗手間都係名廁嚟嘅，有窗嘅，所以咧佢就冇做洗手間。而呢個位置而家係做咗好多姐姐房嘅，廚房就喺呢個位置咧，本身都係緊廚嚟嘅。望出去街就我哋泊車入嚟嗰邊嘅方向。呢個單位個實用面積係1367尺嘅。再上咧就係睡房層啦，全屋有3個睡房嘅。第一個睡房咧就係個主人套房嚟嘅。咁呢個主人套房咧，佢而家咧就做咗書房，因為佢人唔多住咧，就只係做咗2個大房嘅啫。建築面積係2021尺嘅，佢望返去後邊花園嗰個位置，上面咧就有2個睡房同埋1個浴室嘅原裝，而家咧就將呢3個位置咧就改造一個特大嘅套房。如果你想用萬鬆蚊尺買 A 型而跑2-3部車，仲係有裝修嘅話咧，呢一間咧算係最平㗎啦。呢個大房咧就有個露台仔可以出到去嘅，景觀咧就向返泊車入嚟嗰邊嘅方向，都係樓景。咁呢個浴室咧，佢係利用嗰另一個睡房咧，係改造而成嘅，唔係僭建㗎。呢個位置有浴缸同花灑，同埋雙洗手盆嘅設計，仲有個衣帽間嘅。呢個單位嘅入伙年期係1994年嘅8月。3個睡房睇晒㗎啦，而家係上去睇天台，有上下2個天台嘅，一前一後。樓梯嘅空間感層次係好分明嘅，佢有2個天台，一高一低，一前一後嘅。而家我哋喺最低個天台，後邊望翻嘅景觀咧都好靚噶，你睇下，望到西邊嘅元朗西嗰邊嘅超開揚嘅。呢邊嘅方向咧就係嗰2個細睡房望出去景觀，亦都係而家做咗主人房望出去嗰個景嘅。好多謝你有睇下視頻啊！有興趣嘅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